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成日都有人講，Miss Carol，你日日都教同樣嘅嘢，好悶噶喎。係啊，你哋講得啱啊，重複同埋好簡單。不過呢樣重複係必須嘅噃，因為小朋友要不斷重複，至可以學到知識。點樣先至可以重複得嚟，唔悶親啲小朋友，又唔悶親我自己呢？有時我會同佢哋玩填充遊戲，譬如話我教咗佢哋貓 cat，第二日上堂嘅時候，我又拎個圖片出嚟，我就唔講嗰個係 cat，講 this is a，我停喺度喎，我睇下有冇小朋友會喺呢個時候去填我唔講嘅嗰一個 cat，好多時候係有嘅噃，小朋友會搶住講 cat，佢哋講到就會好興奮，因為佢哋好有成功感啊，佢哋記得貓叫做 cat 啊。第三日我再講貓嘅時候，我唔攞圖啊，我只係扮貓叫喵，it's a，我又停喺度喎。呢個時候肯定又有其他小朋友或者好多個小朋友會搶住講 cat，同一個字，我教咗幾日，佢哋唔覺得悶噶，佢哋講咗幾次，同埋學咗唔同嘅句式添。佢哋學咗 This is a cat，It's a cat。我教咗 blending，我會玩聽音遊戲，例如我要講狗呢個字啊，dog。我會講呢一個字嘅每一個音素嘅哦，小朋友就會填充去講 dog，聽得多，佢哋就識得 blending 噶啦。最得意係教長一啲嘅字喎，例如 astronaut，教咗幾堂之後咧，佢哋就會實實咁樣記住呢個字嘅。我俾佢哋睇太空人嘅圖，然後講第一個音節 s，試探下有冇小朋友記得呢個字係 astronaut。如果嗰一班嘅小朋友好多屋企都冇語境嘅，就唔識噶啦。但係有某啲班屋企有語境嘅，我未開始講 s，佢已經識講 astronaut 啦。當我講第一個音節 s 嘅時候，如果小朋友都唔識得答我 astro，通常咧好多小朋友都識講第三個音節噶啦，not，然後佢哋就好興奮啦。咁樣唔係我直接俾答案喎，呢個字咧 astronaut 咧對佢哋嚟講咧就會非常有印象噶啦。咁就算一個小朋友英文好差嘅，佢都會記得住嘅。而且佢哋會特別開心嘅，因為咁長嘅字，佢哋都識喎。所以話重複唔係枯燥噶，只要我哋花少少心思，將重複變成一個又一個嘅遊戲，小朋友會不知不覺間將英文吸收入佢哋嘅腦仔裏面，見到佢哋識得填中答案嗰種興奮，係對我教學好大嘅鼓勵嚟嘅。爸爸媽媽，你哋都玩呢一個填充遊戲啊，小朋友鍾意㗎。今日我就分享到呢度為止，下次我哋再見，拜拜。